拾生活哲學，重拾點點，陳美詩、李國能。又嚟到星期三10點鐘過後，智障人生大學堂繼續放假。係啦，點解你成日記住呢個節目嘅？真係因為我成日都聽噶，因為我覺得學海無涯啊嘛。係啊，聽重拾點點都係噶，我哋要重拾嘅嘢都冇涯噶。係啊，我哋要抌嘅都係無涯。係啊，點解會咁嘅咧？係啊，我哋上個禮拜咧就揾咗執屋嘅譚永橙咧，同我哋輕輕講解咗點解佢自己有呢個理念啦，同埋可以輕輕咁樣動手咧，就係執緊一啲可能你屋企會覺得篤眼篤鼻，又或者擺咗喺電視機櫃底嗰啲 CD 啦、錄影帶啦，又或者某啲嘅衫嚟嘅。係啊，衣櫃裏邊嘅好多衫啦，或者有啲一箱箱嘅衫咧，仲唔知收咗喺邊度啦，等等啦，個個屋企都好多雜物咁樣。咁呢位雜物嘅諮詢師究竟點樣幫大家咧？阿橙而家好似開始忙啊，係咪好多人要搬屋都會揾你？同埋換季係咪特別多人揾你咧？可能係背囊啦、布袋啦。最主要咧揾我嗰啲咧都係要搬屋啊、裝修啊、移民啊、生小朋友啊，即係有啲時間性、有個 deadline 嗰啲就會揾我咯。因為比較急切啲，即係要揾人督促住先得噶咯。係啦，其實你係一個督促師嚟嘅，某個程度上係咪咧？可以咁講。點解可以咁 cool 嘅咧？即係去到嘅時候，嗰個人可能咁梗係啦，即係好困惱。我嘅係，冇所謂啊。唔係啊，但係問題係我帶你嚟，我幫你執嘢啊。話嗰個人啊嘛，咁會唔會有啲尷尬咧？我俾錢你仲係咯，我哋仲要俾你話，跟住話完之後我又我唔高興，但係我又你唔幫我手，我又搞唔掂咁樣。佢哋啲心情冇複雜咧。都唔係嘅。咁嗱，開頭咧，即係唔係話第一次就即刻上人屋企就即刻去執啦咁樣。其實咧都係要有個過程嘅，有諮詢嘅環節嘅，咁就要傾下偈啊，摸下底先嘅。係傾偈會傾啲咩咧？係咯，會傾下其實佢哋即係個屋企而家個狀況啦。即係之前有冇即係執屋遇到啲咩問題啦，或者係佢想執到間屋點樣啦，有啲乜嘢即係期望啊嗰啲，咁同埋即係要睇下其實屋主係話第一次就係抌嘢噶。如果佢係唔肯咧，就咁我都可能無能為力嘅。即係呢一種問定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佢話肯，到時又唔肯，咁點？反口係咯。差啲試過。係啦，跟住就即係去到屋企，咁明明有啲嘢係 duplicate 嘅，咁或者係都唔用嘅，咁佢就都個反應都係話。擺住先啦，好得意呢個，但係就冇其他原因啊，除咗好得意，但係又唔好得意。呢個係咪嚟自一個女人嚟？係啦，女孩子嚟。咁係啦，跟住我就話，如果你即係跟住我就拎咗一樣好無厘喇沙嘅嘢，我話咁你呢個咧，跟住我話你呢個都，我話如果你呢個都留，我話我而家即刻走啦。喂，嗰個係咩嚟嘅咧？你可唔可以講下咧？你記唔記得啊？大概公仔定係一件擺設？係一個朱古力嘅膠牙籤，朱古力嘅膠牙籤啊，即係一個朱古力牌子嘅膠牙籤。係，即係話如果咁細微嘅，隨時可以揾到替代品嘅牙籤，你都要 keep 住呢一個嘅，我就幫唔到你啦。唔係，會唔會諗住環保啊？朱古力膠牙籤啲牙籤用完撩完再用可以咪？佢隨手擺嘅咋，其實係即係你睇得出係啦。如果佢雜物係啦，如果佢同其他啲牙籤一齊插好去咧，我都會覺得佢係用。佢就咁 hea 喺度咧，我覺得係根本佢係唔抌嘅啲嘢。咁佢最終有冇話要唔要嗰個膠牙籤？咁佢話呢個可以唔要啦，可以。但係其他都係要嘅。咁你最終點大概執到幾多成啊？最後其實我話要唔要嗰個？其實最後執衣櫃嘅4個鐘執咗半個櫃啊！哇，咁慢多啊，好多啊！佢個衣櫃有幾大啊？係咯，大嘅，成間房嗰埲牆咁大。有冇啊？即係其實我哋不如當原來係一個 lift 咁樣正常嘅坐嗰啲 lift，佢有冇類似咁成部 lift 大啦？係啦，成部 lift 有冇咁嗰個 size 咁大咧？咁我梗係冇咁深啦。係啊。咁都差唔多，係好多㗎，其實即係一個常見嘅房間嘅衣櫃啦，嘅闊少少啦，咁大嘅擠滿晒嘢嘅裏邊。係啦，即係一開就彈出嚟㗎啦，一開就跌出嚟㗎啦啲嘢。山泥傾瀉。係啦，即係山要扼住嚟山嗰啲咯。咁你點樣去幫佢執，即係去揀一啲衫咧？你就拎出嚟，拎晒出嚟咯，全部。咁
之後真係要逐件拼上身，即係逐件養出嚟。你會唔會幫佢拼埋上身㗎？定係佢自己拼㗎要？總之就佢養一件我養一件，要唔要咁樣咯？即刻決定，係要即刻決定。好刺激啊！係啊，咁但係你話咧，即係譬如啲用品咧，你就話唔好重複咁樣。哇！你對住啲女士衫點樣唔重複咧？其實一個人佢中意嘅，可能有唔同色，嚟去都係嗰啲款式㗎。都係會，其實咧你即係幫人去執屋嘅時候咧，你都大致上咧，你都會即係知道屋主嘅喜好噶，或者係係嘅係買，即係其實尤其是衫咧，你會即係你我諗屋主都感受到噶啦，即係問佢要定唔要咧，其實有一啲勾落佢自己嘅 style 嗰啲咧，其實佢即係其實最後都係唔知買嚟為乜嘅嗰陣時，係啦，即係可能買錯咗嘅好多嘅。當時興啊，咁人哋同事買，我咪又買咯嗰啲，咁其實即係自己買都唔係自己 style，其實唔會着噶啦。咁其實即係喺呢一個過程咧，其實即係可以提醒自己，第時唔好再買啲唔係自己 style 嘅衫噶啦。明白啦。嗱，執衫嗰方面就係咁樣啦。其實咧，好衫，譬如有啲貼身啲嘅內衣褲，又或者我哋上個禮拜講嘅毛巾，即係呢啲我哋又唔可以攞去捐咗佢，又收唔收嘅咧？人哋係啊，二手毛巾咧就真係未必咁多地方收，但係咧可能有時有啲車房咧，其實都可能需要。咁我而家即係睇下有冇啲相熟嘅，我會即係我都有，其實我都會不斷喺度即係睇下有冇係啦，發掘啲新地方睇下可唔可以收嘅。咁或者至於內衣褲咧，咁就都係我諗衛生問題啦，咁就應該係唔收。但係咧好間唔時咧，我見咧可能有啲即係網上有啲群組咧，都係話或者有啲公司係會收嚟，會處理捐去即係第三世界係啦，但係就不定期嘅呢個。係啦，呢個要小心啲，即係內衣褲睇下個情況啦。其實係啦，咁最好就抌咗佢啦，係啦，即係咪始終你着過咁貼身嘅衣物就費事咁樣啦，啱唔啱先？陳美先係啊，咁呢啲講到似你咁，唔係咯，人哋都冇話要處理內衣褲。暫時嗱喺呢一部分我哋講嗰啲衫嘅 case 啊，咁啊轉頭翻嚟我哋仲有好多可以同阿橙傾偈，再講下。送呢首歌俾大家，一個人執屋咧係慘啲嘅。一個人的永恆有鄭俊弘啊！從10點，陳美斯、李國能。繼續咧，從10點咧有呢位嚟自執屋呢一個係咪一個機構啊？定係淨係一個 Facebook page 啦？阿橙第一間公司咧？成立咗一間公司係啦，大家如果想揾人幫手執屋咧，就可以揾執屋啦。係啦，咁我哋頭先咧講咗執衣物嗰方面就要狠心，另外一個同我哋成日都會着出街嘅就係應該鞋啦。我哋腳啊得一對嘅啫，咁但係點解有好多對鞋？係咯，尤其是女士真係多得好緊要，因為我都好明嘅。咁啊 OL 咧要着唔同嘅衫翻工，咪又係一對高踭鞋。但係呢個襯色咧就唔知點解要買好多隻色咧，先至襯到好多唔同嘅風格出嚟，咁所以就買多咗啦。係啊，鞋咧都係即係一個重災區嘅。咁通常如果女仔方面啦，有時咧真係又係生完 BB 咧個 size 咧係有機會係唔同咗噶。哦，係啦，咁係啊，會大咗，係啊，咁所以都可以再睇下，其實即係仲着唔着得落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啲鞋咧，我成日見到咧都係好啦，咁啊執鞋櫃咁啊拎晒出嚟啦，拎出嚟嗰陣時一拎咧係個膠碎晒一粒粒，喺晒個地下度啦。咁嗰啲真係都唔識醫翻到冇得醫，即係個底其實係會老化噶，會隔係啲膠特別係波鞋啊嘛，皮鞋都有啲高踭鞋啲踭啊，嗰啲都有嘅，甩嘅裏面啲物料係真係甩出嚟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即係大家都係要得閒，即係睇下自己啲嘢係要。即係保養得好好，即係如果你 keep 嘅話咧，咁就要保養得好啲啦。咁同埋咧，即係通常好擠迫嘅嗰個鞋櫃，擺到握到好實啊！咁你握到好實咧，好實係啦。咁所以其實拎出又唔想着，係拎完你咁就睇唔到啦，所以唔會着啦。係啦，咁就係鞋櫃太逼，你好難先拎到出嚟，着完好難塞翻落去，咪擺地下咯。咁你個地下就成個地下都係鞋啦，係啊，就會蔓延出去啦，圍住個鞋櫃咁樣。係啦，咁但係假如如果我哋見到我哋鞋櫃裏邊嘅鞋全部都好健康嘅，鞋底又未甩啦，即係話買得好多啦，係啦，咁我哋應該點樣去取決邊啲掉，邊啲唔掉咧？
其實睇下你會即係仲中唔中意啦，好難講噶喎，好難講。但係有感情噶嘛，有啲佢會唔會話俾你聽？我搬到去新屋之後，我都會有個鞋櫃噶。其實鞋呢部分唔使抌咁多啦，咁樣得唔得咧？咁有冇加過？係啊，有嘅。咁唔係咁，其實係即係最主要都係你擺落鞋櫃嘅時候，真係要係。攞同擺都係要方便嘅，方便咯，即係起碼唔係擠壁戶先。係咁就係你屋企嗰一個鞋櫃係夠噶啦。係啦，咁就係即係一個OK 嘅數量咯。係啦，但係假若如果爆咗喺地下都有啲嘅話，我點樣去揀邊啲真係需要，邊啲唔需要咧？咁就要問你自己啦，呢個咁全部攤晒出嚟咯。你真係我會叫你揀頭3位先嘅，咁就係好緊張啊，好緊張，好殘忍啊！其實原來揾你係，但係你又可以幫到手嘅喎。好殘忍咩？唔係嗱，即係但係我又好明嘅，因為譬如你話個鞋櫃要舒服咁樣擺入去同拎出嚟，咁即係其實好多人個屋企個鞋櫃即係啱啱好啦，又或者爆咗啦，咁啱啱好咁即係唔可以再買新啦，咁已經係一個問題。咪買一個捐一個咯，即交換人質。捐鞋都有地方收，係咯，鞋有回收箱冇貨鞋噶喎，平時嗱，其實就有啲機構都收鞋噶，即係其實完好嗰啲都收。其實咧上網咧，即係 Facebook 有啲群組咧係免費送出嘅啲群組咧，其實都不斷都有人係free 鞋嘅，係啦。其實除咗鞋之外，衫啊嗰啲都有嘅，其他物品都有嘅，咁都可以考慮下啦。係啊，呢個幾得意嘅喎。阿橙話原來 Facebook 上面真係有好多唔同嘅群組嘅喎，佢哋係收二手嘢嘅，樣樣你點都可以揾到有人會收嘅。唔計呢個 Google 大神之後，Facebook 應該都好忙啊！你原來有咁多群組嘅話，其實嗱，除咗衫，除咗呢一個鞋之外，袋啦。袋都未講，女士們應該袋多好多啦。係啦，係包嗱，我覺得包咧係啦，就係同衫同鞋咧更加難處理。係，其實有啲係啲手袋係好方形咧，好立體嗰啲咧，阻住晒。係咯，嗰啲仲唔可以撳扁添，好麻煩喎，真係。係啊，咁佢嗰啲就揀咧就更加難噶啦。有啲就話啊去飲啊，即係其實就唔會成日用嘅，係啦，咁嗰啲就真係要，即係如果 keep 我都係話你真係要，即係唔好紮到扁啊，真係要擺好佢，咁即係又唔係話一定要掉晒，但係你真係中意嘅就 keep 啦。咁但係如果真係唔要，嗰啲就係可以又捐咗佢，係啦，賣又好又捐又好。會唔會有好多人都向你承認就係其實我真係冇用過，但係貴咯，係咯，貴所以唔掉咯。有嘅。你會點樣去勸服佢放棄佢咧？佢本身貴唔係你唔掉嘅原因咯，因為你唔用佢嘅價值係0咯，除非你即刻同我拎出街。總之你個錢點都俾咗出去噶啦，就已經冇得收翻。你同我即刻拎出街呢個好惡啊！你而家即刻去行個圈，你而家行得出咧，我就俾你唔抌。即係有時有啲衫都係唔抌喎，咁好啦，你聽日着啦。好驚啊！媽媽鬧啊！係啊，我個好似媽媽咁樣。咁但係正常嚟講，你覺得一個人應該有幾多款嘅袋係即係最 reasonable 嘅合理嘅，即係女士。咁個個有唔同嘅，你覺得咧？即係會唔會係一個背囊，一個手抽袋？你有幾多個袋噶？其實你都唔少。總之你嘅錢點都俾。我諗10個都有嘅。即係有啲布我嚟嚟去去都係布袋咯。哎呀，我都係啊。即係話嗱，喺判官嘅心目中，女士們有10個袋都係可以接受嘅。喂，每人唔同嘅。但係如果你10個手袋，咁你屋企有個櫃已經爆咗，咁咪唔得咯？係咪咧？係咪啊？嗰啲嗱，如果係咧，有時你可以掛啦，唔用你就塵袋可以揾啲盒裝住咯，但係就唔好製嗱，其實就有即係收納都有個藝術嘅，即係如果真係必要用，或者你係一個高層，咁咧就要成日去出席唔同嘅場合，真係需要 keep 住呢啲袋咧，咁就 keep 有 keep 嘅方法，唔好將佢 keep 得唔好變成廢物啦，又係啦。咁男士們咧，男士們你覺得大概有幾多個袋先係一個正常數字咧？會唔會有？即係如果好似你咁係唱片騎師咁樣3個 OK 啦。一啲唔係唱片騎師翻工嗰啲1個夠噶啦咩？應該唔夠噶係嘛？唔係啊，人哋嗰啲要多啲啊！我意思係
我點解要少啲啊？因為我哋真係唔使出鏡啊嘛。哦，難道人哋翻工做 sales 嗰啲出鏡？出人啦，就成個人係個形象出去噶嘛。我哋唔需要形象嘅咩？我哋淨係上台先要形象啫嘛，平時唔使嘅。好啦，咁男士們咧，我哋特登俾你諗，講咁多嘢嚟。我覺得又冇即係冇特別嘅，咁我覺得。即係用適當啦，最緊要即係可能嗱，可能男士係可能係背囊啦、布袋啦、電腦袋啦、行山啦，係可能荒謬啲噶啦，係啦，咁可能係即係可能一啲 soft bag，即係佢哋唔用篋啦，咁佢哋輕鬆嘅時候，着牛仔褲嗰陣用咩咧？咁都數到5個啦。即係話小女仔大概一半左右啦。如果你聽到啦，你屋企有成10零個袋係男士嘅話咧，你好檢討下啦，係咪真係咁嘅必要 keep 咁多個袋咧？冇咧就捐咗佢，或者如果你係名牌子，而家都仲有嗰啲收二手嘅名牌袋嘅鋪頭，賣咗佢攞翻啲錢，都 OK 啊，我哋做抵啲好過啦。係啦，但唔好再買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聽首歌轉頭翻嚟嘅，同阿橙傾偈。呢首係實驗青春有堂妹啊。